Sorry 啊，啱啱收工遲咗。你有 OT 啊？呢啲唔係 OT，係個客嗰邊臨時要改啊。咪鬼理佢啦，不如我哋出去食嘢先咯。唔得啦，個客未找數㗎，分分鐘唔 pay 添啊！不如今晚你約咗人啊？你唔使等我喎，你走先啦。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，聽日咪假期嘅，諗住問下你今晚有冇約人咋？點會有約人啊？唔使做啊？睇嚟今晚有冇飯食咯。